嗱，睇住咯，佢話喺 demand 嘅 analysis 裏邊 ，what is the difference between holding real income constant and holding money income constant？ 到底 hold real income constant 同 hold money income constant 有咩分別？跟住再問你喺邊個情況底下，你發覺 driven good 係有機會出現？好啊，10分。嗱，咁多年裏邊，好少嘅題目係冇叫到畫圖而畫圖啊，就係早年出現嘅題目，佢寫得冇咁清楚。好啊，嗱呢一年呢，你見到啊，你一問親呢啲嘢，講真嗰句冇理由唔畫圖啊，係咪啊？如果唔畫圖點講啊？講到啊，真係口水乾都講唔完噶。OK， 好啊，因為呢啲擺到明係透過畫圖嘅技巧表達佢哋嘅分別出嚟噶。好啊，咁呢度呢，就俾一啲圖你，係咪？即係個答案喺度 refer 翻呢幅圖啦。咁而呢度呢，文字都好清楚寫晒，用 complete sentence 去寫嘅。好啊，但係我深信啲同學呢，如果第一次睇嘅話呢，係唔明噶。好啊，但係好得意，呢度係冇生字嘅，即係隻字你都明噶。不過成段你係唔明佢講乜嘢啫。等間但係我解俾你聽，你又會明嘅。嗱，econ 就係神奇在呢一度啦。嗱，或者我試下估一啲同學嘅諗法啦。佢話啦，咦咁樣寫嘅咩？一係做 hold real income constant， 一係做 hold apparent real income constant， 都接受為 hold real income constant。講乜嘢啊？嚟嚟去又會講嚟講去都係 real income 嘅。好啦，跟住佢話嗱 A 去 B 咧就叫做 hold money income constant。嗱 A to B 派或者 A to B 派都接受做 holding real income constant。咁即係點啊？嗱，咁其實你有冇印象？我哋曾經講過啊，就係原來睇 real income 有兩個睇法嘅，係咪？係啊嘛，人名就唔使記噶，我哋記嗰個嘅方法嘅啫。一就係睇 utility， 二就係睇 purchasing power 或者叫做 endowment， 係咪？好啦，即係購買力啦。好啦，咁有冇留意就係如果呢一個嘅 utility 不變，咁我哋就當佢係 real income 不變，係咪？好啊。咁如果呢個嘅 purchasing power 不變或者 endowment 不變，我哋都當佢係呢個 real income 不變噶嘛，係咪？係啊嘛，兩個方法都可以 hold real income 不變。但係問題嚟啦，就如果你兩個都係咁寫住叫做 hold real income 不變嘅話，就會有機會混淆。下一次人哋話俾你聽，嗱我 hold 咗 real income 不變，咁你咪唔知道人哋用緊呢個方法定係呢個方法咯。所以為咗以知識別，我哋凡親用 utility 去量度 real income， 而我哋透過 hold utility 不變而 hold real income 不變嘅話，咁我哋就咁叫佢做 holding real income constant 都得㗎。哇，即係冇影響。哇，但係如果你係透過 hold purchasing power constant 嘅話，而去 hold 個 real income constant 嘅話咧，咁我哋會加個字俾佢叫做 apparent real income constant， 名義嘅係實質收入，係咪啊？表面嘅實質收入不變。好啊，咁而之前下一次你見到呢個 term 咁樣寫，你知道係用緊 utility 嚟到睇。下一次你見到呢個 terms 咁樣寫，咁你就知道佢係用緊 purchasing power 或者 endowment 嚟到睇。兩個方法我哋都接受佢拎嚟 hold real income 不變。明明發生咩事？哇，係有兩個唔同方法睇 real income 嘅，一個就係 utility， 一個 purchasing power。咁得啦，嗱望住啱嘛。首先，我哋呢幅圖有一條 budget line rotate 咗出嚟，好啊，咁就係因為 x 嘅價錢下降啦。好啊，咁然之後跟住我哋見到由 A 去 B， 你有冇留意 utility 就會由 U1 去到呢一個嘅 U3， 係咪？咁即係 utility 升咗。有冇方法去 hold 個 real income 一邊？有，就將呢條 budget line 拉佢入嚟，直至到幾時停？直至到拉到嚟到呢一條最入嘅係 budget line 嘅位置，令到佢最後能夠最高 tangent 到嘅 indifference curve 都係 U1， 即係喺 B 派呢度，係咪？係啊嘛。好啊，咁亦即是由 A 去到 B 派喺個答案裏邊 mark 低 A 去到 B 派 mark 低，其實就係 hold 咗 utility 不變，咁其實真係 hold 咗 real income 不變，係咪？係啊嘛。好，再嚟。咁另外啦，第二個方法係點啊？就係再睇一次咯。呢個原先嘅 budget line 個位置就喺度啦。X 嘅價錢下降 budget line rotate 咗出去，係咪？咁稍後跟住會點？我哋會見到由 A 去到 B 呢點 purchasing power 明顯上升咗，係咪啊？好啊，咁而我哋有冇方法 hold 個 purchasing power 不變咧？有，就係將呢個嘅新嘅 budget line 將個 pattern 拉入嚟，直至到佢能夠穿過原先嗰個 A 嗰點，係咪？呢個就係佢嗰個嘅 original 嘅 endowment 啦，係咪？啱啱？好啊，個 endowment 不變啦，呢個就係好啊。咁然之後我哋發覺，咦呢條新嘅 budget line 佢會穿過咗呢點 A 嘅之餘，佢仲會穿過咗舊有嘅 indifference curve 嘅係另一點呢點。咁亦即是新嘅 equilibrium 將會喺呢兩點之間出現，例如喺 B 點出現，佢就舉呢個例子係 B 派啦。好啊，咁亦即是由 A 派去到 B 派，我哋發覺有一個嘅共通點嘅，個共通點就係大家呢條舊嘅 budget line 同呢條新嘅 budget line 都會穿到 A 嘅點，咁即係 keep 咗佢嘅 endowment 不變，咁即係 keep 咗個 purchasing power 不變。咁即係結論就係佢 hold 咗個 apparent real income 不變啦，係咪 ？apparent real income 不變啦，得唔得？好啊，嗱，咁結果你再睇翻咯，望翻呢度啦。Either holding real income constant
即係 utility 不變，好啊，即係所謂呢一個嘅係 A to B 派啦，好啊，定係還是 holding apparent real income 不變，好啊，咁即係 purchasing power 不變啦，好啊，即係我哋所講嘅 A to B 派啦。兩個方法我哋都接受佢作為 hold real income 不變，得唔得？咁你明講緊咩咯？好啊，由 A 去 B 嗰度，佢話就 hold 咗 money income 不變，有好多同學就話唔識㗎，咁呢度我講一講啦。其實你睇下呢一條 budget line， 原先 equilibrium 係 A 呢點，我畫一次出嚟俾你睇啦。原先呢條 budget line， 你有一個嘅 equilibrium 係 A 呢一點。好啊，咁你有冇留意到呢個係代表 X 嘅數量，呢個係 Y 嘅數量？咁而跟住咧，我哋見到如果你嗰個嘅 budget line rotate 咗出嚟之後，其實真係代表咗淨係得 PX 係跌咗，係咪啊？但係 PY 有冇變到？冇變。I 有冇變到？冇變。I 嘅係咩嚟㗎？呢個咪就係個 money income 不變咯，係咪啊？好啊，咁唔信嘅話，你試下睇下呢幅圖，呢一點其實就係 I over PX， 呢一點就係 I over PY。好啊，呢個就係個 PX over PY。條線咁樣 rotate 出嚟嘅話，好啊，俾你喺呢度揾到個新嘅 equilibrium 嘅話，你有冇留意佢成個過程有咩改變咗啫？呢個 I 都係冇變㗎，係個 PX 係改變咗啫嘛，跌咗啫嘛。好啊，咁你睇呢點就更加唔喐添 ，I 同 PY 都冇變，係咪啊？而呢個咧點解 slope 會係細咗啊？咁都係因為嗰個嘅 PX over PY 裏邊嘅 PX 變咗啫，係咪啊？所以我哋成幅圖裏邊睇勻晒之後會見到，好啊，呢度望翻熒光幕咯，望翻熒光幕。成幅圖裏邊，我哋最後會見到就係原來呢一個嘅係 A 去 B，A 去 B， 好啊，即係個 X 價錢跌咗之後，個 budget line rotate出嚟之後，揾到個 equilibrium， 我哋發覺佢係成個過程就係 hold 咗 money income 不變㗎，係咪啊？好嗱，咁呢度我哋呢句又都解咗㗎啦，係咪？好啊，臨尾解埋呢句咯。佢問你喺邊個情況底下會有 driven paradox 出現？好啊 driven paradox 嘅定義係乜嘢啊？最好寫埋啦。好啊，就係嗰個嘅 X 嘅價錢如果係上升或者下降啦，好啊，咁佢會引致一個嘅係 income effect， 仲要係 negative 嘅添。好啊，仲要係大過個 substitution effect， 咁樣先至會有個 driven good 出現。好啊，咁你有冇留意？如果你嗱睇住啊，如果呢個箭嘴指埋落嚟啊 ，OK？ 如果個 real income 係冇變嘅話，係咪啊？咁就係冇 income effect， 負嘅 income effect 就更加唔使講啦，係咪啱啱？好啊，咁而跟住如果個 money income 係不變嘅話，咁呢一個嘅 real income 係可以改變噶嘛？咁即係會有 income effect 啦，而 income effect 所以就係能夠係 can be negative 係咪啱啱？咁樣佢先有機會出現個 driven good 噶嘛？所以你問我幾時會有 driven paradox、driven good 出現？除非你有機會出現個 negative income effect，但係個 substitution effect，咁就最基本一定要有 income effect 出現先。咁即係最基本你嘅 real income 一定要可以變先。咁即係你會唔會喺 real income holding constant 嘅情況底下會見到有 driven good？唔得，因為 real income 一定要變。所以你唯一可以喺 money income constant 嘅 demand curve 裏邊係咪啊，先至揾到 real income 嘅改變係咪啊？好嗱，咁呢度呢啲資料你自己可以組織下啦，全部 regular course 裏邊教過晒噶啦噃。好，再。